大家好，我係古 Sir。今日咧喺公司咧就收到件呢個品牌嘅代理商，咁咧送咗件產品過嚟俾我開箱測試，同埋解説下呢個座廁個用處好唔好用，係啦。咁啊同大家分析一下咁呢啲座廁咧而家市面上咧都好多牌子嘅，不過咧都係一啲好細嘅牌子啊，就唔係啲大牌子，因為大牌子如果呢啲模式嘅話咧會好貴，咁而家咧呢啲就比較經濟啲。咁究竟係咩咧？咁首先講下啦，呢隻牌子咧叫做 ADEAL 愛迪亞，係啦。咁咧我都賣緊佢有啲龍頭嘅，咁咧最近咧佢就出咗呢啲一體式嘅座廁，係啦。咁係智能嘅，係啦。咁我而家開箱俾大家睇。咁呢個箱咧都好重下嘅，因為佢一件過嘅，係啦。咁有個配件盒啦，係啦，跟住有個發泡膠。咁咧佢就一體式嘅，係啦，俾大家睇下，係啦。咁佢嘅裝法咧就係咁樣，係啦，一嚿過，係啦。搬嗰陣時咧都要小心啲，係啦。而家戚出嚟俾大家睇下啦。都幾重好咗平時搬開嘢，唔係咧都搬唔喐，係啦。咁咧就擺好一個車仔度啦，咁可以拱嚟拱去，唔使搬嚟搬去，係啦。大致上係咁樣啦。而家市面上咧好多呢一類型嘅產品啦，有智能啦，智能沖水啦，電子版啦，跟住咁啦，同埋咧我哋駁水駁電測試一下啦，係啦。全長咧就680嘅。或者一陣間望下個尺寸實際係幾多？影一影俾大家睇，佢究竟點樣沖水咧？其實咧呢個廁所咧本身咧就而家咧就係一體式啦。佢而家做到係高嘴嘅，咁我哋個渠口咧就要同呢個唔好高過呢個位啦，係啦。通常都用一個廁嘴啦，跟住咧就同牆身駁啦，係啦，或者用風琴喉啦。不過咧佢個變化就比較少啲嘅，因為佢個嘴咧係近廁所個背脊，唔係縮入去嘅，係啦。一條電線啦，呢個信號線啦，跟住咧就呢個入水啦，佢係用咗6分嘅軟喉，因為呢個座廁咧佢靠你屋企個水力咧就同你沖廁嘅。佢本身就冇泵嘅，亦都冇水箱，所以咧，大家如果買呢啲座廁咧，就要睇翻你屋企嘅水壓啦。如果住村屋嘅咧，一般係一定夠力嘅，同埋啲新式嘅樓宇啦。另外咧，就最好呢啲座廁咧，因為佢都係屬於電子設備系統啦。建議大家咧就駁淡水，係啦。當然。有淡水嘅地方就可以選擇呢啲啦，係啦。至於有鹹水嘅話，你駁淡水嘅話咧就唔應該嘅，係啦。不過咧，同埋洗費會好貴啦，沖水係啦。大致上係咁啦。跟住我哋又駁咗電嘅，係啦。佢所有嘢操控咧都係電子功能㗎啦。就係啦，另外咧，佢就有個遙控器啦，就咁樣嘅，都設計得比較幾簡潔靚仔嘅，係啦。
開板閂板都係自動嘅，係啦，跟住係啦。咁呢個版面咧就顯示嗰個水嘅溫度啦，各方面啦，同埋個力量啦，同埋即係顯示所有你用嘅程式啦。除咗遙控之外咧，我都喺側邊有個掣嘅，係啦，咁樣啦。呢啲清洗啦、stop 啦、呢個沖水啦，係啦，就可以喺呢度控制嘅。跟住另外呢就呢邊咧就係踢一踢，咁就去開板噶啦。再踩一踩啊，再開埋嗰塊咯。跟住就閂啦。總之每一下都係咁樣一腳腳，係啦。咁我而家放埋試水啦。咁呢度啲水咧，我呢度啲水咧，工廠大廈咧比較弱啲嘅，可能沖水嘅效果咧會順適啲，係啦。因為我睇翻佢應該需要有780磅個水壓咧先最好啦，或者以上。好啦，我駁咗一條軟喉做沖水效果嘅。插咗電啦，我呢條電源線咧有得即係 cut out 嘅，係咪啦？都係咁樣停，咁熄掣開掣嘅，國產嘅啦，係咯。跟住咧就我哋用花灑喉駁咗條入水嘅，跟住咧我哋跟住咧就咁啦，佢呢度咧就會有個出水掣啦，就佢可以揾隻手調節嗰個沖水繞過呢個方向嘅。咁如果啲水弱咧，佢可能轉唔到成個圈啦。咁如果啲水強咧，佢就轉多個圈幫你清洗呢個位啦。跟住佢下邊咧呢度有個噴嘴，咁咧呢個噴嘴咧就幫你沖啲大便出去嘅，係啦。而家養住啲水啦。整體嚟講咧，呢個廁所就咁擺落地下，跟住咧就裝好咗渠口。裝好咗入水，插好電，咁咧就擠好膠咧就用得噶啦，係啦。裝法咧就非常之簡單，係啦。我又用遙控咧就試下沖水啦，呢個。我呢度個水力咧就真係弱啲嘅，所以咧沖出嚟嘅感覺咧可能順適啲嘅，係啦。試一試手動，呢個真係冇辦法啦！我呢度個水力係真係弱啲嘅，係佢沖完一次咧，佢又補充翻少少水出嚟嘅，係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沖廁咧就閂翻個蓋啦，係啦。我哋睇到佢用嘅水咧都唔多嘅，係啦，所以咧佢應該都幾慳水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呢個牌子名啦，係啦，呢啲就係麻煩啲啦，就因為佢有個感應 sensor 喺度咧，你一行埋去咧，佢就有呢個開廁所板俾你睇，係啦。不過你可以撳個掣刪除啦。至於呢啲板咧，如果日後壞咗咧，佢基本上咧，代理商話俾我聽咧，
佢就成個呢個嘢咧可以剔出嚟嘅，揾隻手剔出嚟嘅，咁你就可以成抽嘢換一個新嘅插落去就得噶啦。係啦，一般咧佢哋都唔會話整呢個廁所板噶啦，通常都係換一個新嘅。咁啊當然啦，你而家買個新嘅點都有保養啦。咁啊佢有1年保養嘅，係啦。咁啊如果1年內咧佢就直接送一個新嘅呢啲俾你，跟住咧就吸翻落去就搞掂㗎啦，非常之容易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啊再講解下佢嗰個長度啦，係690，闊度咧係400，係啦。咁啊至於高度咧就同正常嗰啲差唔多嘅，我可以度一度俾大家睇。高度咧就係43嘅，係啦，43連埋塊廁所板計43，係啦。咁呢個智能馬桶開箱片就拍到呢度啦。咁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